Hello，第三個啦，第三個嘅湯咧，好多女士同埋小朋友好中意飲嘅，成日都落嚟問我有冇木瓜。咁啊，木瓜鱷魚肉啦，係真係好正嘅，對腸胃啦，對皮膚啦，同埋個味道，中意木瓜味啊、木瓜奶嘅 fans 咧，都係可以飲呢一個嘅。木瓜呢一個最主要係乜嘢咧？滋潤啊，對腸胃好啦，養顏美容，咁一樣都係化痰止咳，提升你嘅免疫力嘅。咁啊，一個禮拜飲1至2次 OK 嘅，咁完全係冇你想象中嘅鱷魚腥味。可能以前有啲人飲過鱷魚肉覺得好腥啊，你試下，真係完全冇嘅。咁我介紹下入邊有咩材料先：木瓜、無花果、明目魚、鱷魚骨、鱷魚肉、栗子、薑、雞肉、五子、毛桃、紅棗、腰果、雪耳、南北杏。咁呢個係用薑㗎，我就冇落陳皮，因為鱷魚肉咧永遠都係同薑或者陳皮都係好夾嘅，一係落薑，一係落陳皮。咁啊，呢個都係時令嘢，冇木瓜嘅時候就冇噶啦。不過我諗香港都唔會冇木瓜嘅。咁啊，第4款係咩咧？第4款呢個貴少少啦，多20蚊嘅。點解咧？呢個係鱷魚掌，鱷魚掌就係有骨膠原，最主要咧，鱷魚掌係個 collagen，有修復傷口嘅能力啦，美白去斑，同埋修復呢個位嘅啫喱。老人家、運動員做完手術或者係孕婦啦，開完刀收傷口係好快嘅，尤其是譬如截肢啊、關節痛啊，啲老人家行樓梯嘅時候冇力啊、冇氣力啊，因為佢啲呢啲關節咧磨蝕咗啲啫喱啊。咁運動員成日跑步啦，都磨呢個位嘅，咁點樣補咧？鱷魚掌係補得到嘅。以前咧喺好多年前有恐龍嘅年代就已經有鱷魚啦，咁而家啲恐龍去晒邊啊？冇咯，得翻啲鱷魚。咁你可想而知鱷魚嘅頑強力係幾咁厲害，同埋就係鱷魚咧都喺啲鹹淡水嗰度打交嘅，你咬我，我咬你，咁有冇鱷魚醫生咧？係冇嘅，呢啲係真實嘅數據。咁佢哋點樣會好翻咧？就係講緊鱷魚嘅皮下脂肪嘅鱷魚油啊，就會識得自我修復傷口嘅能力，係有呢個能力喺度。咁所以咧，鱷魚掌嘅湯咧係真係好神奇，想靚亦都係飲佢嘅。咁呢一個我哋推出嘅姬松茸鱷魚掌湯材料有啲乜嘢咧？鱷魚掌、無花果、明目魚、鱷魚骨、鱷魚肉、栗子、陳皮、雞肉、五子、毛桃、紅棗、圓肉同蜜棗嘅。係啦，呢個淨係加20蚊就 OK 噶啦。咁好過飲花膠，因為點解咧？醫學報告都有講到花膠咧係會有嘌呤嘅，咁啊會嘌呤就係導致痛風嘅一個元素啦。咁呢個鱷魚掌咧就係冇嘌呤嘅。老人家啊，美容養顏嘅女士 OL 咧都係非常值得推介呢個姬松茸鱷魚掌湯嘅。